Hello， 大家好啊！之前咧，我哋去北角参加咗一个手工糖工作坊，系由龙爪 Boom Boom Boss 仲有小白整嘅一个活动。我哋今次好彩访问咗小白。Hello， 你好啊，小白，多谢你接受访问。喂 ，Hello， 宇仔你好，系啊，今次都多谢你啊，系访问我。今次见到你同龙爪合作咧，好得意喎，有啲嘢系点样可以谂到由烧卖猫变成烧卖兔，可以应呢个复活节噶？其实就个古仔都几神奇嘅，咁啊，因为本身就我自己 IG 个 page 啦，咁就点心纸就一路有 follow 我嘅，咁都中间佢都有 comment 话，即系我啲公仔都即系嘢食啊，佢有啲动物表达都几得意嘅，咁啊，所以有一次佢就想话邀请我，就佢哋就话请我食糖，咁啊叫我落去北角会度。即係可以見一見面咁樣啦。先佢哋嘅合作嘅 project 就都係有 event 做嘅，咁但係就純粹可能就佢會就攆咗 Pop Up 啊，咁啊龍爪嗰邊啦，咁同埋點心紙嗰邊咧就做咗即係一個嘅點心嘅糖啦，咁同埋一個係豉油嘅糖嚟嘅。咁啊，因為我就都見到佢哋都幾好唐突嘅，咁啊咁有誠意，又想請我食糖啦。咁我落到去都幾開心嘅，都有人中意我啲作品。咁所以後屘我就自己揸咗主意啦，咁啊 design 咗就即係點心貓先嘅。因為我自己諗就覺得我本身自己就好中意即係啲喺啲食物上面啊，用第二個方式，除咗可能即係好味之外啊，咁可能視覺上會令到嗰、那個食物比較吸引啲啦。咁我就諗到啊，個形狀點心啊，圓圓碌碌咁樣，如果一隻貓好似笠咗個點心嗰個皮圖都幾得意，咁啊，所以就創作咗嗰隻嘅點心貓啦，就係。咁當佢哋見到都覺得啊，原即係個元素上係幾特別，佢冇諗過會可以即係另外產生到個復活節呢個 event 啦，就係。咁因為始終嗰度嘅主辦單位就會覺得復活節嘅話，其實就會兔仔係應該個形象上啦，咁會係比較象徵意大嘅，咁所以就都好隨意咁樣啦，咁啊將只貓加少少嘢嘅元素，就加翻兩隻耳仔啦，咁啊有啲睇落去會覺得可能啊似兔仔，或者有啲覺得係只貓個裝飾有個兔仔耳喺上面啦，咁就呢啲就個觀感唔同啦，咁都收翻出嚟個效果都係唔錯嘅，都係。咁另外都好多謝就Pop Up 啦，咁特登就為咗我呢個公仔啦，形象上設計上就去做一個手工糖啦，咁同埋係呢次活動啦，咁又 join 過佢哋嗰個 workshop 嘅話就知道啦，咁就係成隻嘅兔仔燒賣糖咁整出嚟，咁都過出嚟個坊間反應都幾好，都唔錯嘅，咁起碼都見到有大人啊，有小朋友啊，咁甚至我啲朋友啦、啊、都有 join 落去，咁都玩得幾開心嘅。咁因為做咗個製成品出嚟一隻咁嘅兔仔，一來就復活節啦，係應節啦，咁二來都有好多嚟可能頭一次參與，覺得個印象同埋個氣氛上啦，都幾唔錯嘅。咁裏面中間我自己都覺得都幾有滿足感嘅，見到人哋都鍾意。另外小白，咁喺商場咧，成日播嗰條片入面咧，見到龍爪嘅公仔有芝士貓之外，仲有其他唔同款角色喎，佢哋係咩角色嚟噶？講到動畫啦，咁其實就係一啲額外嘅嘢嘅，咁因為本身我自己都有會每個月定期就同一啲大家志同道合嘅策劃師啦，咁當然都係比較大家會多互動啲或者相熟啲有聯繫嘅，咁我都有即係要有上去我個 IG 嗰個 page 都見到每個月都會有特定即係做啲大 party 嘅動畫，咁啊會有其他嘅策劃師嘅公仔啊，佢 design 嘅會擺埋個元素落去做一啲嘅短片嘅。咁當中就係因為龍爪嗰方面啦，佢就話原來即係北角會嗰度咧，其實佢哋都想做啲嘅短片去呢個位置有夾公仔呢樣嘢啦，所以佢就點心紙啦，都係有之前有跟開，都有知我做啲動畫，佢都覺得幾好嘅、那個效果出嚟，咁所以就都邀請咗我幫手啦，咁同佢
哋喺嗰個北角匯嗰度嘅 display 啲電視咧，嗰啲就做一條30秒嘅動畫啦。咁其實當初就去擬定呢個故仔咧，其實就一本身龍爪就個 icon 就係龍啦，咁佢哋就係上個主題大陸夾公仔啦。咁其實我自己都以前就都有睇過呢個即係《魔世啲紅傳》啦嚇，咁啊當然即係有經歷過呢啲階段啦。咁所以就諗到啊，不如就幾個元素擺咗落去啦，咁會覺得效果一來就可以介紹一下本身我自己最明嗰只嘅角色啊，芝士貓啊，咁又諗到落去點心紙嗰度會介紹到佢嘅豉油糖啊，同埋嗰個燒賣糖，因為裏邊嗰個夾公仔機咧，有其中一部都係有佢哋嗰啲糖夾糖嘅參與嘅，反正都係有咁嘅機會啦，叫做都比較。好彩啦，咁啊食到佢哋又中意我做嘅動畫，咁我就諗一下，不如咧撚多少少其他嘅插畫家嘅公仔咁入去做，咁順便可以即係借個機會去俾大家喺唔同平台嗰度演出啦。咁所以後屘其實見到裏邊咧，咁其實當中都會加咗有好幾個嘅插畫師嘅公仔裏邊，咁啊純粹做一啲鏡頭上有少少嘅參與啦。咁啊，其中應該就如果有識嘅都有發現到裏邊嘅幾個人物啦，咁我都去講下啦。咁其中就好似你啊 ，Fish 啊嘅公仔啦，咁另外就係阿光仔啦，咁啊跟住就 ED Love Travel 啦，咁啊老比叔啦，咁就啊蜘蛛仔即係 Greedy Spider 啦，咁都擺咗喺夾公仔裏面下面嘅。咁雖然就唔係話個佔嘅時間好長，咁都有出現過，咁都蘇花佢哋見到都有啲驚喜，同埋都好開心咯。就我會覺得即係香港就要宣揚即係一啲文創嘅嘢係比其他地方吃力嘅，咁即係我自己有感受見到啦，咁覺得如果有能力可以，咁盡量都可以除咗自己之外啦，咁可能幫埋其他有啲都好有心做策劃嘅人去宣揚下自己作品啦，咁因為我覺得大家團結去做件事的話咧，會成效高好多嘅。咁其實好似今次呢個單位其實係幾個 party 啦。咁當然譬如比較出名啲嘅 Pop Pop Bubble 啊，咁龍爪啊、點心紙啊，咁幾個品牌都好少話會有意識到會有，即係應該咁講，都未試，未好少會有啲話會咁樣聯到去做一件咁嘅事嘅。同埋籌備時間都算係比較就都好急、好倉促嘅，咁但係so far都 OK 嘅，咁啊見到都係個最後回收嘅成果都係有目共睹啦，咁同埋當中都好感激，就借咗咁嘅機會，咁俾咗我又擺到自己作品上去啦，咁另外就有參與嘅動畫裏面有份演出嘅角色，咁都好多謝佢哋嗰啲插原創嘅插畫家都過嚟探我啦，咁啊大家見面傾緊都幾開心嘅成個氣氛，所以今次都嚟講成個過程雖然都比較辛苦嘅，即係要多嘢做，但係結果出嚟我又覺得係好有即係感動位喺度。其實就都好。感謝就係、是、即係其他嘅單位啦，咁譬如本身店主啊，即係龍爪嘅店主啦，咁同埋點心紙啦，咁佢哋其實就好無私咁奉獻咗，就覺得可以好多元素有機會嘅話就可以一齊去合作，咁所以嚟緊將來的話咧，咁其實大家有共識嘅，咁就可能係會大家做一啲 event 去聯成咗佢哋啦，咁另外我就會再可能邀請多少少其他嘅插畫師去參與呢件事，咁俾多啲人去睇到喺唔同嘅地方見啲作品啦。咁當然如果有機會，即係譬如大家有興趣親身落嚟，咁可能有得玩之餘啦，咁亦都有得順便可以睇下其他插畫師嘅作品，就係我哋嚟緊會發展咯。咁我哋都有共識，想話自己去做少少嘢俾其他接。咁所以就想希望有咁嘅平台咧，咁我
咁嘅機會啦，去令即係一啲本土創作嘅嘢就多一個渠道去俾大家認識咯。小白，今次嘅訪問嚟到呢度啦，今次多謝你接受我哋嘅訪問，同埋多謝你邀請我參加今次活動。都唔好客氣，都多謝啊，宇仔你啊，今次咁有咁俾個機會我去表達一下自己啲理念啦，咁都多謝曬你先。再次多謝你小白接受我哋嘅訪問。如果你哋都想去嘅話，記得嚟呢度北角匯，我哋再睇多次精彩嘅短片。